嗱，上次第2堂咧講從非法到正統，大家仲記唔記得邊3方面嘅正統咧？都係唔記得㗎啦，係咪？邊3方面嘅正統啊？記唔記得啊？係啦，國教啦，仲有邊樣係成為正統啊？除咗嗰個地位，嗱，國教就係指嗰個宗教嘅地位，嗰個嘅法律地位。上次有講成個過程。咁除咗嗰個法律地位成為正統咧，更加重要係乜嘢成為正統啊？大家仲有冇印象啊？嗱，我記唔記得我攞過呢個出嚟㗎？代表住乜嘢都成為正統啊？教義，啲教義咧初初好簡單嘅，喺幾份信經嗰度，記唔記得有幾份信經啊？使徒信經，同埋一個好重要嘅喎，直情咧皇帝召開嗰個大公會議，確立咗咧教義嘅正統。記唔記得係邊個會議？邊個信經係好重要㗎？尼西亞係啦。咁所以咧，除咗嗰個嘅地位正統、教義正統有信經，跟住咧，我上次仲有另一樣嘢嘅喎，就係成為乜嘢啊？嗰27卷咧，終於咧係經過咧，即係好多年啦，係咪？即係大家有共識啦，有聖靈嘅帶領啦，係乜嘢都成為正統啊！新約正典記唔記得？正典27卷。嗱，咁真係大家好似一個禮拜係可以唔記得晒嘅。大家有冇收到我 send 俾大家嘅 PDF 㗎？都係啦，都係溫一溫啦。咁你一定你會覺得唔夠喉嘅，係嘛？咁你自己再 Google 啦，再睇書啦，係咪啊？係啦。咁我哋而家有個祈禱開始啊！親愛主，我哋感謝讚美你，因為我想到我哋可以今日真係成為你嘅身體，成為咧教會嘅一份子，係耶穌基督你寶血嘅救贖，係你嘅拯救，以致我哋可以喺你嘅身體當中有份，亦都喺你升天之後，你差派聖靈嘅內住，以致信徒真係靠住聖靈嗰個嘅能力、嗰個嘅智慧去面對真係世界好多嘅挑戰、好多嘅難處。我哋睇到係有逼迫啦，睇到有異端啦。但係因為教會咁樣依靠住聖靈，我哋係反而係會繼續嘅成長，喺人數喺質素，可以咧為主站立得穩，有美好嘅見證。更加奇妙嘅咧，我哋上一次見到咧，神你結束咗嗰個逼迫，讓教會有嗰個嘅合法嘅地位，成為國教，亦都咧喺教義喺正典嗰度咧可以成為正統，以至咧呢啲嘅美好嘅係果實都係流傳到俾我哋今日，我哋咧係有得去跟隨主啊！我哋感謝你。但係去到今堂咧，我哋會見到教會進入咗一個好長時間嘅黑暗時期，即係原來成為國教之後咧係。反而係好容易跌倒，好容易敗壞，係有好多地方係我哋今日係要引以為鑑嘅。願意聖靈嚟喺我哋嘅當中，幫助孩子，幫助會眾，你幫助我哋，以致我哋係聽得明白，講得清楚，以致我哋亦都可以喺當中有提醒、有反思，繼續嘅為主去奔跑前程。我哋恭敬將以下時間交上，仰望主你親自幫助帶領我哋，祈禱感恩，奉靠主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係啦，咁我哋上2堂都係初期教會，咁都係咧講咗400-500年到啫。今日咧犀利啦，講1000年嚇一堂。坐穩啊！講中古教會，咁你見到我用啲顏色咧，都係比較灰灰黑黑嘅喎。咁咧，我係集中講啲即係唔好嘅嘢嚇，講一啲黑暗嘅嘢嚇。係啦，就係中古教會啦，6世紀去到15世紀，即係宗教改革之前啊。嗱，8月咧我有3堂啦，咁就會開始講宗教改革㗎啦。而家係之前，即係好黑嘅時候，咁我哋會睇下啲內憂啦、外患啦咁樣嚇。係啦。咁你見到個卡通啦，你見到當時教會有啲咩情況發生啊？分裂嗱，呢個分裂咧就係嗱有東有西啦，咁佢分裂啦。咁西自己本身有冇分裂啊？又有我睇大家都明嘅啦，係嘛？東西分裂，西又分裂。咁教會咧自己又喺度即係爭權啦，分裂梗係喺度鬥啦。咁而教會本身有冇同出邊嘅政治鬥啊？
又有係啦，就係你 get 到個複雜性係嘛？自己又喺度鬥，又同出邊嘅政府鬥，係啦。咁所以咧，乜嘢使人腐敗啊？權力係啦，咁仲有錢喎，陣間會講下，係啦。嗱，我哋要繼續上堂講過少少嘅地方嚇，係因為上堂講到咧，教會係受到有唔同嘅係異端嗰個挑戰啦。咁而呢一個亞流主義咧，都係影響到我哋今日嘅喎嚇。通常異端咧就喺邊度出問題係最嚴重啊？就係基督論，就係通常都係會將咧係耶穌嘅地位咧係降低。咁而呢個亞流主義咧，就係話耶穌唔等於真神，耶穌係只係呢位獨一嘅真神嘅受造之物啊，地位本質都係低於真神聖父嘅喎。嗱，咁咧幸好神咧又興起一啲嘅護教士啦，啲神學家啦。上次特別咧就話呢位就係我哋的正統信仰之父亞他拿修。佢咧就俾人放逐過5次係嘛，都係拼咗老命咧，係要去維護咧係三位一體嘅教義，係對抗咧係亞流主義嘅。咁所以後來我哋話咧，尼西亞信經咧，亞他拿修咧係有份起草嘅喎。咁而咧尼西亞會議咧，其中一個可以開會嘅原因咧，就係基督教合法化。而皇帝咧就好緊張，教會裏邊一定要點啊？統一係咪？要維穩係嘛？唔可以啲教義咧亂晒龍。所以咧，你見到中間嗰個就係邊個啊？就係君士坦丁皇帝，佢就要召開一個會，係要統一教義，確立咗三位一體呢個教義，確立咗尼西亞信經，就係信仰嘅權威，就將亞流派咧定為異端係嘛？咁嗰陣時開始確立啦，我哋見到下。咁上次都有大家一齊讀嘅喎，係咪啊？尼西亞信經咧，佢係特別強調耶穌基督嗰個神性啊！你見唔見到啊？我 highlight 晒嘅係嘛？佢係從真神出嚟，佢係真神嚟嘅，強調佢係唔係被造㗎，係與父一體嘅。所以尼西亞信經咧係好強調咧係聖子同聖父係同質，同埋同樣永恆，唔係話有一個先一個後一個被造。嗱，好強調嘅喎尼西亞信經。嗱，咁我上次就停咗喺呢處嘅係嘛，我就話咧，我喺西灣河成日見佢哋嘅喎，佢哋咧無論喺報道啊，喺護教咧，真係比我哋更勤力嘅喎，好熱心嘅喎。咁佢哋咧呢個耶證係咪大家都聽過啦？耶和華見證人，佢哋咧我哋叫佢異端，即係話佢有啲地方又好似基督教嗰啲外殼，但係個內涵咧就唔同嘅。嗱，佢個外殼咧都係話佢哋咧係嘅信仰嘅基礎係聖經。見唔見到咧？佢話咧，相信聖經就係聖靈啟示俾人類嘅話語啦。佢哋都係話咧，聖經咧有66卷，有新舊約咁。不過括住咧，嗱小心啊嗱，唔好睇咗佢譯本啊嗱，佢嗰個叫做咩譯本啊？新世界譯本喎。新世界譯本嗱，咁我又上過佢個網站啦嗱，咁佢個網站頭即係關於耶穌咧，又睇嚟好似冇乜嘢咁啦，係咪？信耶穌係神嘅兒子，耶穌係全人類嘅救主，我哋咧要聽耶穌話，又要信佢，又要學習佢。不過跟住呢幾句就有問題啦，佢哋話耶穌唔係乜嘢啊？唔係全能嘅上帝。嗱，佢挑戰主流教會嘅喎，佢話三位一體嘅教義係冇任何聖經根據嘅。如果你有個朋友翻緊夜證，佢咁同你講，你點回應啊？佢話你查聖經有冇三位一體啊？真係冇嘅喎，咁點搞咧？咁我哋咪冧咗係嘛？嗱，我哋睇一睇咧，佢嗰個嘅新世界譯本嚇。嗱，我哋呢個咧，我哋好熟㗎啦。約翰福音1章1節係嘛？嗱。太初有道，道與神同在，道就是神。咁後來呢個道就成了肉身啦，咁就係指緊乜嘢啊？耶穌係嘛？呢個道我哋知啦，原文就係 logos 係嘛，就係嗰個 word。咁咧，咁我哋就好多時候我哋嘅依據就係話咧，耶穌就係神係嘛，道就是神係啦。但係佢哋嘅新世界譯本咧，知唔知佢哋哇爭少少咋？你哋知唔知啊？佢話咧，道都係神，不過佢用過係乜嘢啊 ？Was a God 係嘛？只係一個神，見唔見到啊？即係話咧，佢都係被神創造嘅，係啦，佢可能類似天使啊咁啦，係嘛？都有啲神性特質嘅，不過都係受造嘅，一個神咁喎，低好多啊，係咪啦？你睇下，佢哋係否認耶穌係與獨一真神同等嘅喎，嗱，佢個譯本係唔同㗎，小心啲啊！另外啦，哥羅西書都好強嗰個基督論嘅。
哥羅西書1章15節我哋都好熟啦，係咪啊？佢話愛子是那不能看見神嘅像，愛子係最早出現嘅、首生嘅，係一切被造嘅以先喎，一切被造以先喎。嗱，但係去個新世界譯本咧，就係話耶穌喺一切創造物裏邊嘅頭生子，係咪好陰濕啊？創造物裏邊嘅頭生子喎。嗱，咁所以咧，佢哋話耶穌主係耶和華第一個所造之物咯，係嘛？係啦。咁所以我上次結尾嘅時候就話，你肯定，你真係肯定我哋嗰個係先就係 Orthodox Trinity 真係 Orthodox。你個肯定喺邊度嚟先？唔好二手係嘛？我上次話二手冇用嘅，好易諗，你要一手，你自己去查、去研究、去睇護教書、去睇神學書，睇下點樣講。點解咁樣歸納出我哋係有耶穌係一定係嗰位真神？佢真係三位一體一個，與父係同等嘅各方面嚇，咁先至可以守住個道嘅喎，打贏仗嘅喎嚇。咁我上次就挑戰大家啦，係啦，咁以弗所書都係咁講啦。點樣可以唔中計啊？嗰個秘訣係乜嘢啊？第二行就係認識神嘅兒子，長大成人咯。嗱，認識咧，我哋知道喺聖經裏邊咧，可以有最少兩個層面係咪？認識可以指乜嘢啊？即係頭腦啦，係嘛？係啦，咁啊睇啲原文啊，查聖經啊，但係認識都包括咗乜嘢啊？你同神嘅關係係咪啊？咁所以你見到下邊提後咧，我哋都要靠住乜嘢去守住，牢牢守住嗰個嘅係善道啊！靠住嗱，我相信佢裏邊應該冇聖靈，係啦。如果你信錯咗咧，但係我哋有我啊，有我哋靠住真係神喺我哋裏邊噶嘛。我哋會經歷耶穌噶嘛，我哋咁樣信耶穌係咪我哋生命重生噶嘛？係啦，咁所以咧，大家就係我哋要繼續係咪認識耶穌基督，頭腦上同埋經歷上靠住聖靈，係啦，咁樣先至咧可以咧抵受得住咧係異端嗰個嘅係迷惑嚇。係啦，咁咧去到第三堂咯喎。咁咧成為咗國教之後咧，教會而家真係好威喎，係咪？但係咧太威太叻咧，好容易就會腐敗啦。咁所以個內憂咧就係話，反而冇以前咁屬靈啊。教會開始咧係俗化、世俗化，咁咧又腐敗。咁咧權力好多，但係權力越多咧，就越同呢個政治咧係掛鈎。咁啊你爭我奪。咁所以兩間會睇一睇咧，羅馬教會啦，同埋教宗或者教皇咧。點樣係崛起？點樣越嚟越有勢力？真係成為咧，即係歐洲嘅大佬喎！教會可以成為嚇點解可以咁樣發生嘅咧？咁而當佢越嚟越有權嘅時候咧，就同皇帝咧就會有衝突啦，有政教嗰個嘅衝突，有時就聯合，有時就打交，會咁嘅喎。咁佢自己裏邊咧都打交，又分裂咁喎。咁至於喺中古時候咧，有啲咩外患啊？大家都好熟嘅應該。有啲咩外患啊？有冇我哋早幾年嗰啲 pandemic 啊？咁pandemic 係知嘅啦。我哋之前嘅 pandemic 係咩 ？Covid 係嘛？嗰陣時嘅 pandemic 係咩？呀，係啦。另外仲有一個外患咧，有另一個宗教啊，係識嘅你哋係啦，伊斯蘭教好大威脅啊！咁就係因為有伊斯蘭教嘅威脅咧，教會裏邊嘅回應係乜嘢啊？係啦，竟然用十字軍喎！咁即係越嚟越衰喎！你睇啦，外患十字軍啦、伊斯蘭啦、黑水餅啦咁喎嚇，係啦。好，我哋先咧睇睇教會嗰個嘅係權力嗰個上升啦，羅馬教會尤其是啦，咁咧原來可以咧係追溯到即係千幾年前嘅咯喎。我哋今日睇天主教仍然咧係有 Pope 係咪啊？可以話係叫教宗或者教皇嚇。咁其實係點樣發展出嚟㗎？大家知唔知啊？即係教皇或者教宗呢樣嘢係幾時開始咧係成形嘅？係由邊一個位，即係由左邊邊個位開始咁樣發展出嚟㗎？就係羅馬主教係啦。羅馬係咧有個頭咁啊主教啦係嘛，咁咧就慢慢咧越嚟越有權咯喎，去到6世紀即係差唔多成形啦，教宗呢一個嘅體制一路發展咗千幾年嚇。咁而咧教宗呢一個嘅黃金期啊，嗰個 Golden Age 啊，就係中古嘅時候咧1000至1003年度啦，即係11至到14世紀咧，就係教皇權柄嗰個嘅高峰啊喺歐洲嚇，一個人話晒事咁樣嘅喎嚇。
咁大家諗下，點解羅馬教會、羅馬主教可以咁大權嘅？嗱，我哋咧先主教，初期教會啲主教係幾有地位嘅，佢哋嘅權柄係嚟自乜嘢啊？就係佢哋咧初期教會嚇，好多都係同邊個人有親密關係啊？同十二使徒啊，佢哋好多咧都係十二使徒嘅徒弟嚟嘅，咁咪變咗叫做承繼咗佢有乜嘢啊？使徒權柄咯，係嘛？有使徒權柄，因為我繼承使徒噶嘛，係使徒俾我呢個職份噶嘛。咁而使徒嘅權柄係嚟自邊個啊？耶穌基督係嘛？耶穌基督揀咗12使徒。嗱，初期教會係咁喎，但係呢個咁樣嘅權柄咧，有冇代代相傳啊？就係有嘅，咁咧就話有權喎，咁啊梗係代代相傳啦。咁啊，所以咪一路傳到幾千年咯，係咪啊？係啦，咁所以咧有冇聽過呢個神學嘅用詞叫做乜嘢啊？嗱，如果你有時睇下啲書咧，呢個叫使徒統帥，使徒統帥意思即係話咧，主教佢作為咧使徒嘅繼承人，繼承埋使徒嘅權柄，咁咧就唔係淨係初期教會。之後嗰啲主教咧都係有呢一個使徒權柄嘅，咁係唔係好巴閉啊？係啦，咁個個都要聽佢話啦，係咪？係啦，嗱，咁我哋知道啦，上一堂講咗啦，第4世紀開始咧，基督教唔單止合法化，成為國教，咁所以咧就話教會嘅組織咧都開始同國家嘅行政組織咧係掛鈎平衡。當時嘅帝國可能分開做幾個咧係大省，係咪行政大省？咁與此同時咧，呢啲嘅行政嘅省份亦都係乜嘢啊？教區或者教省。咁每一個嘅教省係咪有個阿頭啊？嗱，咁嗰陣時咧，主要咧有5大教省。咁嗰啲阿頭咧，你見唔見我哋個英文啦，叫 patriarchs 係嘛？咁即係中文叫做乜嘢啊？大主教。或者有啲譯做主教長，咁都差唔多啫，係咪？總之 patriarchs 有5個，5大教省、5大主教長、5個 patriarchs。嗱，當時咧係有5大城市嘅，點解特別係羅馬呢個教會同埋裏邊嘅主教可以慢慢上升做咗教皇咧？咁其他嗰啲唔掂咩？梗係唔係唔掂啦？你睇下佢哋啲名。有邊幾個城市應該好掂噶嘛？耶路撒冷喎，仲有乜嘢啊？安提阿都好掂啦，係咪啊？呢個宣教中心係嘛？哇，跟君士坦丁堡喎，呢個首都喎，係咪啊？下邊咧 Alexandria 大家都應該知係嘛？係一個好重要嘅學術中心啦嚇。咁點解唯獨係羅馬呢個係即係最巴閉咧？係嘛？嗱，就係羅馬嗰個主教長。後來咧就慢慢成為教皇喎。你同隔離講兩句，點解？你覺得點解？係啦 ，Why most powerful？好啦，嗱，咁即係我講咗帝國行政啦。羅馬教會有啲咩特別傳統話？有個好重要嘅人咧，就係嗰度噶啦。佢喺嗰度殉道，佢係建立呢一個羅馬教會嘅。邊個？彼得，係啦。仲有啦，有冇啲聖經咧係話彼得係最勁嘅？睇你點解嘅啫喎。嗱，佢係咁解嘅喎。係啦，咁所以咧就會用一啲嘅神學啊、啲解經啊、由歷史傳統啊咁啦，咁陣間都會話俾大家聽啦。咁仲有啦，嗱，羅馬帝國咧頭200年好勁噶嘛，但係知唔知咧西羅馬帝國咧係冧㗎？有冇聽過西羅馬帝國咧邊一年係冧㗎？嗱，仍然有東羅馬帝國嘅，即係君士坦丁嗰度，但係西羅馬帝國有冇聽過咧？佢係即係滅亡 collapse 㗎。佢點解會 collapse 㗎？嗱，通常就梗係內憂外患啦，係咪啊？佢自己都開始就係腐敗啦，係咪啊？
同埋有冇聽過咧？西羅馬帝國係俾邊啲人入侵咧？最後佢係冧咗㗎。有冇聽過有個 term 叫蠻族啊 ？Barbarians 有聽蠻族？西羅馬帝國係俾蠻族入侵，有啲咩例子係蠻族啊 ？Barbarian 嗱，咁即係話去到咧第4世紀開始，西羅馬咧即係好唔穩定咯，係嘛？佢自己又開始即係弱啦，即係又周圍咧俾一啲蠻族入侵喎，即係就嚟冧啦。嗱，有冇聽過咧？就話時勢做英雄啊！喺咁動亂嘅時勢，個羅馬嘅政權咁即係搖搖欲墜，後來真係冧咗。咁即係話成個西羅馬邊處去撐住嗰個運作去話事啊？就係邊個？政權冧咗，邊個乘機去填補呢個權力真空啊？教會嗱，教會就喺嗰個時候，又真係咧初期係有啲質素好嘅主教，佢咧係撐住成個西歐啊，佢即係代替咗政府做嗰啲嘢喎。嗱，咁所以咧呢兩個因素好重要，一陣間我會同大家講下時勢嘅動盪，即係話咧嗰個西羅馬好唔掂啦，嗰個政權。咁啱咧，教會有好幾個突出嘅主教出嚟承擔，係啦，去撐住成個歐洲嘅運作咁喎。大家有冇聽過一啲傑出嘅主教啊？有冇聽過有個叫做大利奧 Leo the Great， 有個咧叫大貴格里，係啦，傑出嘅咁樣嚇。嗱，咁咧羅馬教會就獨大啦，就比其他教會啦，就係因為咧佢哋就話咧，我哋係使徒彼得建立㗎，彼得喺我哋嗰度殉道啊，而耶穌咧淨係同彼得講嘅啫喎，但係其實你覺得耶穌喺嗰度講咧，或者天國嘅鎖匙係唔係淨係俾彼得咧？你記唔記得個天國嘅鎖匙有邊兩種權力啊？你喺地上乜乜，我喺天上又乜乜，你記唔記得？捆綁同埋釋放，記唔記得？嗱，係啦，嗱，大家要睇翻啊馬太第16章啊，係咪啊？佢哋亦都會用咗咧，話你係彼得，我要將教會咧建立喺呢個嘅磐石上。咁天主教就係話呢個磐石係指邊個啊？彼得，因為彼得即係啲原文咧都係有石咁解噶嘛，係咪？嗱，你哋啊翻去啊要查經啊，知唔知啊？嗱，如果你係啲天主教徒帶到你㗎，佢話彼得大晒㗎。嗱，你查一查，耶穌講嗰個磐石係咪指彼得？耶穌講天國嘅鑰匙係唔係淨係俾彼得？我哋有冇？你翻去查喎。嗱，天主教就係咁講啦，係啦，嗱，咁咧因為彼得喺羅馬殉道啊嘛，彼得就係我哋羅馬教會嘅創建人啊嘛。咁彼得之後嗰啲嘅主教都係繼承緊正話講乜嘢啊？使徒統帥啊嘛，都係有嗰個嘅使徒個權柄咯，獨擁屬靈特權啊，就係乜嘢啊？捆綁同釋放。所以其他教會係咪要聽羅馬講啊？係咯，我哋得你東邊邊幾個教會啊，其他嗰啲咧都要聽我講咁嘅喎，係啦。嗱，咁呢個係一個神學啊、解經啊、歷史啊、傳統啊一啲嘅背景啦。不過咧，而實際上咧，羅馬教會喺幾方面咧，又真係即係出色一啲嘅。佢真係咧資源係集中一啲嘅，因為佢都係一個帝國嘅首都啦，曾經係咪啊？人又多，錢又多，好多有學問嘅人咧都喺嗰度聚會，又好熱心呢個教會。咁所以咧，已經咧其他嗰啲嘅係教會慣咗咧，都係向羅馬主教咧係請教。佢哋好多嗰啲譬如教義啊、紀律啊、治理啲問題咧，都係請教羅馬主教嘅喎。咁所以呢個咪形成咗一個傳統咯。羅馬主教已經慣咗做乜嘢啊？干預同埋調停嘅工作。佢已經咧開始覺得我就係高高在上，比其他教會咧係有較高嘅權責。咁呢啲咧就係一啲嘅現況啊，現況又真係咁嘅喎，佢又真係叻啲嘅喎，就係咁樣配合到啦，係咪啊？係啦，咁咧
繼續嗰個時勢咧，又真係有利嘅喎對羅馬教會。嗱，之前未講咧，最初嘅時候咧，即係羅馬帝國好勁啊嘛，好打得噶嘛，啲羅馬士兵係咪啊？咁啊通常係最初咯，係咪啊？後來就又係腐敗啦，唔打得啦，係咪啊？所以你睇睇咧，右手邊嗰啲咧，我哋就話係咩嘢蠻族？你見唔見到佢哋？哇，好似大又大隻啲喎，係咪啊？下底嗰幅咧係將兩個羅馬兵咧係打冧咗，係咪啊？即係話咧。腐敗咧，軍隊都開始軟弱嘅喎。咁大家知唔知點解叫佢哋做蠻族嘅？咁佢哋咪即係佢哋會點解好野蠻嘅咩？咁點樣好？嗱，其實咧佢哋只不過叫做遊牧民族啦，係嘛？即係唔係住城市啦。同埋佢哋講嘅語言咧，就唔係當時嘅主流嘅。當時主流嘅就係乜嘢啊？就係拉丁文啦，同埋呢個嘅希臘文啦，係咪啊？即係覺得咧，識講拉丁文、識講希臘文嗰啲咧，就係又好文化文明啦。咁而呢啲遊牧民族咧，唔識講呢啲咧，咪叫佢做 barbarians 咯，蠻族咯。咁點解呢個時候佢哋咁樣入嚟呢個嘅係想侵佔呢個羅馬咧？咁佢哋原本咧都係喺歐洲嘅係北邊噶嘛。咁點解而家要落嚟南侵啊？咁通常都係北外咩緣故啊？就係上高好凍啊，係咪？咁佢哋南邊就點樣啊？天氣好，土地靚，係咪啊？係啦。咁所以咧，你見到咧嗰啲我哋就叫做咧係 Germanic tribes 日耳曼族，係咪？日耳曼民族呢啲就係當然要做咧係 barbarians。咁佢哋係 non-Greek 或者係 non-Latin 嘅入侵啦，咁喺邊界嗰度嚇。係啦。嗱，大家睇一睇咧，嗰個地圖，特別咧威脅緊羅馬嘅咧，就係你見到係橙色同埋黃色嘅。你見到嗰兩條路線係嘛？黃色嘅同埋橙色嘅，咁都喺北邊啊咁樣啦嚇，咁咧都威脅緊咧係羅馬啦咁。咁一個咧就係一個其中個日耳曼民族就叫 Visigoths， 一個叫 Vandals 咁樣啦嚇。咁點解嗰陣時佢哋係咁由北向南咧？除咗話即係揾啲靚啲嘅土地之外咧，仲有佢哋有個威脅啊！你見到亞洲東邊有條紅線啊？呢條紅線係邊一種嘅部落嘅人咧？又係殺到嚟歐洲喎！係匈奴人，唔係蒙古人。匈奴人係啦，嗱咁所以咧，佢哋都係感受到個威脅嘅，係啦，咁佢哋咧就種種情況啦，係咪？哇，嗰邊有匈奴人殺咗埋嚟，係咪咁啊？係啦，嗱咁所以咧，呢個年份你要記住，邊一年係西羅馬帝國係正式嘅覆亡咧？就係476，咁所以咧即係話係第5世紀，咁即係話咧歐洲由第5世紀咧開始叫做進入乜嘢啊？中古。係啦，就係476，咁咧就係西羅馬帝國滅啦，咁啊我哋話咧進入咧係 Middle Ages 咁喎。嗱，大家咧你留意下邊嗰個幅畫，你見唔見到咧企喺度好威嗰個咧就係蠻族嘅阿頭啦，係咪啊？咁佢係當時蠻族嘅僱傭兵嘅領袖啦，叫做 Odoacer 咁樣啦嚇。咁佢本來只係一個嘅軍人啫，係嘛？咁佢而家發動政變要去篡位啦。咁你見到跪喺度咧，連個皇冠都俾佢嗰個咧，就係最後嘅西羅馬皇帝啦，就叫做咩Romulus Augustus 咁啦嚇。呢個嗱咁就係呢一幕係嘛？就係記住啦，476開始西羅馬嘅皇帝咧就係點啊？交個皇位俾呢個嘅蠻族啦咁。咁所以咧，而家歐洲咧就係西邊咧就係冇咗西羅馬帝國喎，但係仲有見到東邊淺綠色嗰度啊。淺綠色嗰度咧就仍然有乜嘢啊？東羅馬帝國，東羅馬帝國去到幾時都被滅咧？咁就第時有機會講嘅，係啦。咁佢延續咗比較長時間啊，東羅馬帝國，係啦。嗱，不過呢件事對教會歷史有咩影響啊？反而係有利咧，教會係繼續擴展啊，因為蠻族嘅入侵咧冇毀滅到教會啊，而教會當時嚟講咧，無論係經濟，無論係組織嘅能力係最強，仍然屹立不倒，最有影響力。佢又有承擔，照顧住成個歐洲，咁所以咧，教會嘅權力就係咁樣咧，係越嚟越大啦。咁正話咪講有動盪嘅時勢啊，加上有傑出嘅主教啦，係咪啊？嗱，主教就係填補呢個權力真空啦，撐住社會啦。同埋教會當時咧，都係努力向蠻族傳福音嘅喎，有成效嘅喎。
咁所以後來咪好快話成個歐洲咧都信晒基督教嘅，嗰啲日耳曼民族都信咗耶穌嘅喎，係咪啊？嗱，所以咧教會就係咁樣咧係擴展啦。幾百年之後去到11世紀咧，差唔多成個歐洲都歸化咗基督喎。咁所以咧係即係曾經咧羅馬教會係 OK 嘅，係咪有好嘅主教嘅喎？係咪啊？呢個時間係啦，咁咧羅馬教會擴展啦，同埋你睇有唔同顏色啦，唔同顏色代表緊乜嘢啊？唔同嘅民族喺唔同嘅地方建立佢嘅小王國，因為嗰陣時西羅馬帝國已經乜嘢啊 collapse 咗啦嘛，係咪？咁所以咧唔同嘅民族有唔同自己嘅小帝國，咁樣咧就羅馬教會擴展啦。咁個基督教 Christianity 係嘛，即係透過傳福音啦、evangelism 啦係嘛，或者透過 marriage 啦係嘛，透過啲即係公子王子啊咁樣去結婚啦係嘛，咁啊轉咗教啦咁樣嚇。咁所以咧好多民族本來信異教嘅，而家咧都陸續咧係接受咗基督教係啦，喺即係話大概咧11世紀嘅時候啊去到。嗱，咁我要講一講咧，有兩位咧係突出嘅主教，開始咗咧慢慢讓咧教皇呢個制度成形嘅。第一個都要記住佢啦，係叫利奧大利奧 Leo the Great 咁嚇。你睇幅相咧，你見到啲乜嘢咧？嗰個主角就係着白衫嗰個，着白衫呢一位阿 Leo 咧，見唔見到佢成個姿勢係點㗎？好勇敢㗎喎，騎住馬呢個就一定係當時嗰啲咩咧外族嗰啲頭啦，係咪啊？你知唔知佢咁樣去做乜嘢啊？佢迎接佢嗱呢個騎住馬呢個頭咧，佢想做啲乜嘢？佢想入城啊，佢想攻入羅馬。咁但係呢個主教佢竟然點樣啊？佢有勇氣啊，去同佢講數啊，講唔講得掂啊？最後呢個蠻族阿頭有冇入到羅馬嗱？就係452年嘅時候咧，就係正話講過有個民族啦，就係匈奴族，阿頭叫做阿提拉係啦，呢個 King Attila，佢兵臨城下，羅馬主教阿 Leo 咧挺身而出，係成功喎，勸得掂佢喎嚇，勸得佢係啦，叫佢咧唔好入城啦咁啊，咁就哇從此教皇嘅地位係咪升係咪上升咗好多啊？係啦，咁我哋要欣賞佢好有勇氣、好有承擔係嘛咁樣。嗱呢個第一次，佢有第二次啊。455嘅時候咧，有另一批嘅蠻族又殺到嚟啦，就叫係 Vandals。嗱，今次咧呢一班蠻族咧係要入城噶啦，去圍攻啊。咁你見唔見到咧？但係你又擋住喎，你睇下嗰幅相。咁佢擋住就唔係話你唔好入城，而係話咧你可以入城，不過咧你嚟打劫好啦，千祈唔好乜嘢啊！唔好放火，唔好咧有死傷咁咯，係咪啊？咁即係一人退一步咯，係咪啊？係啦，咁佢都好有勇氣啦，係咪啊？嗱，咁跟住咧，我哋見到當時羅馬咧都好慘喎，係咪啊？咁係咁俾呢啲蠻族咧入侵，咁咧即係可能即係圖門拜亞咁樣啦，係咪要重建啦？咁嗰陣時主教同埋教會咧承擔嗰個重建啊，係啦。嗱，Leo咧佢用教會嘅資源去重建羅馬城，又照顧咧孤兒寡婦，佢呢個勇於承擔喺亂世中咧係做中流砥柱，係咪呢個服侍咧？咁咧讓到教會個地位一路上升咯喎，係啦。咁我哋跟住睇另一個咧，即係更勁啊！呢個咧就叫做咧係大貴格里嚇。咁就係由佢開始咧，啲人咧就叫羅馬主教咧做 Papa 咁喎。Papa 即係咩意思啊？即係阿爸啊，父親啊。咁所以 Pop 呢個字嘅意思即係乜嘢啊？阿爸係啦。咁個個咧係啦，都叫呢個大貴格里咧就阿爸咁喎。咁佢咧原本咧佢係修道院嘅一位修士嚟嘅。咁佢靈性都係好好啦，係咪喺修院嗰度？咁佢咧係多才多藝，好有能力嘅。咁你見到咧佢係好卓越啦，哇！牧者又得喎，做牧養係咪啊？神學家又係得喎，係管理又得，外交談判都得喎，係咪啊？咁所以咧就封佢做咧係The Great 啦。咁啲人咧都選去做咧係阿爸啦。咁從此就奠下咗咧教皇呢個制度嚇。佢亦都咧好熱心咧係傳福音係嘛，派宣教士去到咧英格蘭咁樣咧英格蘭嗰時都好多蠻族嘅喎，信咗亞流派喎。
咁佢咧就係讓咧係信咗亞流派嘅蠻族咧都歸信翻咧係大公信仰嚇。咁所以佢都係好有功績嘅嚇呢一位嘅 Gregory the Great 係啦。咁咧我就諗起瑞士軍刀喎，大家有冇買㗎？係啊，真係多功能啊，係咪啊？咁我咧就諗起咧當時嘅即係教宗咧真係多功能啊，乜都係佢一身喎。係啦，咁一定包埋政治大權啦，係嘛？咁就成為歐洲咧嘅統一嘅領導者。咁所以咧因為嗰時都冇咗一個中央嘅政府咯。咁所以各城市邊個做首長，咁又係教皇去按立。軍人邊個做將軍，又係教皇去按立。跟住咧哇出邊咧有好內亂喎，咁樣咧好多混亂啦。咁又係教皇咧做嗰個談判專家，乜都係教皇做喎嗱。咁所以咧佢指派首長啦，又任命將軍啦，又係去簽呢個嘅休戰嘅協議啦。咁所以教會當時成為歐洲嘅指揮中心，負起多方面嘅重任，無論教育、濟貧、伸張正義都有份做。咁咧就真係呢個時勢啦，係咪啊？咁樣令到又有啲人咧，教會裏邊有啲人又肯承擔，咁咧就越嚟越大權咯喎。係啦，咁可能就後來就弊家伙咯喎，係咪啊嗱？咁所以380就係國教啦，476羅馬帝國冧咗之後，教會就係統領維繫社會啦。咁跟住我都會講幾件事嘅，就係講4件事都要講嘅，就係752嗰啲啦嚇，即係第8世紀，同埋去到咧係第9世紀啊，就係教會嗰個屬世嗰個權力啊，好似直升機咁啊，一路上升喎。嗱，大家有冇少少即係知識啊？教會喺中世紀第8啊、第9啊世紀啊，咁去做過啲乜嘢嘢令到自己咁有權力嘅咧？去有個 term 啊，話佢係可以做王者 ，King Maker， 由教會去創造皇帝，有冇聽？教會可以參與喺立王廢王嗰度，哇！好似仲高過咧係王喎。啊，有冇聽過咧係神聖羅馬帝國啊？神聖羅馬帝國 Holy Roman Empire 有冇聽過？嗱，我哋睇一睇嗱，而家有個簡介先。752教會支持有個人咧，佢係即係叫做謀朝篡位嘅喎。教會支持佢，幫佢廢咗原本嗰個立去，跟住教會甚至有領土喎，做咗一國之君，建立咗教皇國。即係話教皇咧，去到755嘅時候咧，唔係淨係單止教會嗰個屬靈嘅頭啊，佢有個王國啊，即係話佢亦都係擁有乜嘢啊？呢個嘅世俗嘅權柄，佢係一國之君，係755。咁跟住800啦，又恢復翻羅馬帝國喎，佢有份。962咧，又有一個咧神聖羅馬帝國喎。嗱，呢4件事咧，我而家講咗 outline 嚇，咁我而家咧就進入少少嘅details 啊。係啦，嗱，你睇一幅相先嚇。教皇坐喺自己嗰個嘅位上高啦，佢為有一個人啦即係跪喺度啦，為佢冠上呢個嘅皇冠啦。咁我哋見到即係政教互利啦。咁而咧跪喺度嗰個請教皇幫佢加冕呢個咧，其實佢係咪本來嗰個合法王朝㗎？就係唔係嘅，即係一個咧想即係謀位嘅人啦。咁佢咧就係某一年啦，去到8世紀嘅時候。佢咧就想散咗嗰個咧合法王朝，自己咧就係做皇帝。咁點樣令到自己呢件事可以合法化？就揾邊個幫佢加冕啊？就揾教皇咯，知唔知啊？嗱，咁點解咧跪喺度呢個人咧，即係咁大膽啊？竟然咧係哇可以散咗現有嗰個王朝啊！因為佢嘅背景好犀利，佢嘅背景有冇聽過有叫查理大將軍啊？就係當時有一個咧係功績好緊要嘅，佢即係打低咗一啲嘅回教徒嘅，咁咧好出名嘅。佢就呢個查理大將軍嘅仔，咁佢就趁機咧，哇！我阿爸咁叻咁大功績，我咧就點啊？我就要謀朝篡位啦咁喎啦。咁所以咧就係751年呢一個跪喺度呢個着黃衫呢一個咧就係查理大將軍嘅仔，佢叫做咧係你見到黃色嗰度啦，佢叫咩名啊？
批評係嘛？嗰啲係咩叫 Pepin 係啦 ，Pepin 佢咧就當時咧做緊皇帝嘅國王咧就係法蘭克王嚟嘅嚇。咁佢咧就想教皇支持佢，我而家咧想廢咗法蘭克王，我要做皇帝咁。當時嘅教皇咧Stephen 咧，佢又願意喎，因為大家有啲利益，即係梗係配合啦，係嘛？教皇又覺得透過支持呢一個Pepin 咧，係咪有好處㗎？梗係要攞好處啦，因為呢個 Pepin 家族好打得㗎嘛。教皇需唔需要好打得嘅人支持佢啊？梗係要啦，因為教皇都成日俾啲外族威脅㗎嘛。嗱，咁所以咧 ，Stephen 都好想Pepin 咧保護佢，咁大家即係個 deal OK 咗啦，係咪啊？係啦，咁所以咧，你見到教皇 Stephen 就為Pepin 去加冕，開咗先例。以後好多啲皇帝，無論佢合法又好，唔合法又好，佢呢個加冕儀式求祝福都係會揾邊個？揾教皇係嘛？嗱，從此以後咧，教皇嘅權力係咪又再上升啊？你見到咧，好似教皇嗰個權咧已經超越咗咧係皇帝喎，因為地上嘅皇帝都要揾教皇咧認可，以致佢呢個統治合法同埋有民心嚇。係啦，咁跟住咧，Pepin 就話多謝你啊，教皇，你幫我加冕，我送翻份禮物俾你啊。佢送翻份咩禮物俾佢啊 ？Pepin 好打得噶嘛，咁佢幫佢即係打走咗周圍啲敵人啦，咁啊攞咗啲土地啦。咁呢個 Pepin 就係將佢攞到啲土地其中一部分，就當係奉獻咧，俾咗教皇啦。咁所以咧756開始咧，教會就多咗土地喎，就係俾呢位 Pepin 咧係donate 嘅，係啦，就叫 Pepin donation 批評獻土。從此咧，意大利中部見唔見到紫色嗰度啊？就係教皇咧係有呢個領土嘅喎，呢度就成為咧有冇學過咧叫 Papal States 啊？就係教皇嘅王國啊！竟然咧亦有領土好大下嘅喎，睇下呢度係嘛？教皇咧有個王國。咁佢亦都唔單止成為教會嘅頭啦，亦都成為呢個乜嘢啊？地上係嘛？一國之君嚇。咁所以你見到75年咧係開始有權力啦，更加有權力啦。咁咧就定都羅馬咧係直至咧係後來意大利統一咧係1870嚇。嗱，咁跟住咧嗱，阿爺就係都係叫 Charlemagne 啦，阿仔叫 Pepin 啦。咁 Pepin 嘅仔咧又係叫做 Charlemagne 喎。咁呢個咧都係好出名嘅，大家都成日聽啦，咩查理曼大帝啊，係嘛？嗱 Charlemagne the Great 咧，佢開始就將阿爸Pepin 嗰啲領土咧繼續擴張咧，係咪啊？咁我都聽過啦，哇！即係今日法國嗰度咯，係嘛？即係話曾經咧中古嘅時候咧，係啦，Charlemagne the Great 咧係嗰個版圖擴張啦。咁開始咧，教皇咧又同佢乜個 deal 喎？教皇就話啦。不如我封你做恢復嘅羅馬帝國皇帝啊！咁喎嗱，呢個主動嘅喎嗱，當時咧Leo the Third 咧就係呢個教皇嚇，佢亦都咧係得到查理曼大帝咧嘅幫助，咁佢就話多謝你啦，查理曼大帝，你救援咗我，咁所以咧喺公元咧呢個好易記啦，800年就係公元800年。咁其實咧，查理曼大帝係冇主動叫佢做呢個動作嘅，佢係突然間就喺羅馬喺一個即係儀式嘅裏邊咧，唔知係點解咧，要俾個皇冠喎呢個教皇突然間加咗喺查理曼大帝頭上，從此以後你就唔係淨係法蘭克嘅皇帝啦，你就係乜嘢啊？我哋恢復翻咧西羅馬帝國，你就係嗰個西羅馬帝國嘅新皇帝啦。咁佢就話恢復翻咧西羅馬帝國。係啦，咁所以咧呢次800年公元就係話教會第一次喺歷史上自己主動創造咗一位皇帝。咁佢想顯示乜嘢啊？就係話教會嘅權柄係高過乜嘢啊？地上嘅皇帝係咪？我可以咧而家係啦，恢復翻西羅馬帝國，我而家可以為你加冕。係啦，嗱呢啲我作嘅啲台詞啊。佢就話掂係嘛？我而家我加冕你，即係話你嘅權嚟自我啦。我而家教皇高過你啦，係咪咁I'm the kingmaker 啦咁嗱。咁你見到咧呢個喺羅馬800年嘅時候，就喺正咧聖誕節 Christmas。咁咧可能Charlemagne the Great 咧就去羅馬咧係做啲禮拜啊，去祈禱啊咁啦。咁呢個我作嘅係嘛？
咁可能佢好後悔啦，係咪？Charlie 就 I shouldn't have come here to pray 係嘛？早知我唔嚟啦，係嘛？一嚟就衰咗啦，係嘛？俾佢夾硬個皇冠喎，係咪？係啦。嗱，呢個第一次，跟住有第二次，因為查理曼大帝之後咧，嗰個被佢即係所謂恢復翻嘅西羅馬帝國咧，又分裂喎，分裂咗做三嚿。咁三嚿裏邊咧，其中有一嚿咧係最強嘅，就係呢個啦，就 Otto the Great。Otto the Great 咧就係今日嘅德國嗰度嚇。咁呢一個咧 ，Otto the Great 咧，或者 Otto the First 咧，呢個係佢自己想嘅嚇，正話係阿 Chairman 唔係自己想。嗱呢個開始Chairman 嗰個列咗啊，我而家又想恢復翻喎咁佢就想嘅，咁咧就同呢一位嘅John the 12啦嚇，就有個 deal 啦。咁咧呢位嘅 John 咧就係報答阿 Otto 啦，就係佢又係保護過佢啦。咁佢咧就係加冕阿 Otto 啦。咁呢個嘅新嘅 title 咧就叫做神聖羅馬帝國，就係由962年開始。咁呢一個嘅為期係長過剛才嗰個嘅喎 ，Charlemagne 嗰個好短啫嘛，係咪啊？但係而家呢一個咧，阿 John 咧一加冕咗阿 Otto 之後咧，呢個神聖羅馬帝國就一路延續咧900年喎，去到咧即係一直喺歐洲啊，去到咧大家都聽過啦，係咪？後來有拿破崙啦，係咪？就即係拆散咗呢個神聖羅馬帝國啦。咁呢個 Holy Roman Empire 咧就喺歐洲嘅中部成900年嚇。係啦，又再次做 Kingmaker 喎，係嘛？就係阿 John 係嘛？加冕阿 Otto。不過咧，好多人就話咧，我哋唔好俾一啲嘅稱號誤導啊。佢呢個嘅稱號叫 Holy Roman Empire， 係唔係好神聖咧？成件事係唔係 Otto 係羅馬人咧？呢個係唔係一個帝國咧？全部都係 no 嚇。咁所以咧。一個名嘅就係啦，大家記住啊 ，Holy Roman Empire 一個名，唔神聖㗎。阿 Otto 咧係德國㗎，唔係羅馬㗎，係啦。呢個唔係一個帝國啊，只係一個好鬆散嘅政治嘅一個制度嚟嘅啫嚇，唔係一個帝國嚇。咁所以咧就呢個名得個名係啦，記住嚇。OK 係啦。嗱咁我哋見到咧，哇教會啊教皇啊權力越嚟越大。就有時咧就好 friend 嘅，你睇下彩色嗰度係嘛？就同皇帝有好多交易啦，係咪啊？但係有時咧就爭崩頭嘅喎，係咪？右手邊嗰度係啊，話爭個你死我活嘅，即係呢個就係嗰個簡單嚟講個政教關係啦。而有一樣咧，佢哋咧係經常爭嘅，就係咧中間嗰個就叫做主教任命權，因為咧主教啦就邊個去做咧？咁有時咧就係個皇帝，我揀中你係嘛？我任命你，但係教皇就話：喂，呢啲係教會嘅事喎，係咪啊？應該由教會去任命嘅喎。咁大家都話我有權係嘛？呢個就話我有權嘅喎。而家呢咁啊係教皇帝就話而家係國教嘛係嘛？咁係皇帝去決定㗎啦。但係教皇又有佢嘅理由啦係嘛？嗱，爭得好緊要。11、12世紀咧。皇帝同埋教宗，佢好想梗係擺自己人啦，係咪啊？做主教啦，咁大家都話係我先至有權啦，咁爭得好緊要，就係呢個叫主教任命權，係啦，喺中世紀嘅時候，佢政教關係主要喺呢方面。咁最後都應該係教皇咧係贏咗嘅，因為始終即係話教會嘅事啊嘛，係嘛？就係教皇咧係由我決定，係啦，邊個做主教咁嚇。嗱，我舉一個例子嚇，因為其實咧有太多例子啦，咁我揀一個啦，就係話去到呢一個教皇嘅時候咧，教皇嘅權勢係去到巔峰時期喎。咁咧都記一記呢個人嘅名啦，叫 Innocent the Third 咁喎，伊洛森三世咁嚇。Innocent the Third 咁啊，去到咧係12、13世紀㗎啦。咁啊，佢咧就同英國皇帝阿 John 咧就有啲衝突。咁佢咧就非常自大驕傲啦。佢話咧：我係阿爸，我亦都係君王嘅阿爸。君王好似月光咁。佢嘅光係嚟自乜嘢啊？太陽，我就係太陽啦，咁啊，係咪啊？咁同埋咧，佢話咧，邊個唔信服我嘅咧？唔信服羅馬教會嘅咧，就係異端。你哋唯有咧係信服羅馬教會咧，先得救。係啦，有冇聽過話羅馬教會以外咧係冇救恩嘅喎？即係大晒嘅喎嗰陣時嚇，即係呢個教皇去到呢個時候嚇。咁咧，而英國嘅
皇帝阿 John 咧就即係初初唔服啦，係咪？都同佢即係爭奪嗰個咧英國嘅主教嗰個嘅權力啦嚇。嗱，當時點解好多時都係教皇教會嗰邊贏咧？因為佢有一招好勁。有冇聽過叫哇最絕嘅懲罰喎？絕罰喎真係。有冇聽過咧？叫 excommunication 啊 ！excommunication 咧，即係用一啲比較即係大家都聽得明嘅，趕出教會係啦。我將你趕出教會，開除你嘅教籍。今日大家係咪覺得冇乜嘢？我唔喺平安福音堂，你趕我咪去邊度啊？浸信會咯，宣道會咯。係咪？但係當時趕出教會個損失係乜嘢啊？你知唔知？什麼都不是，你會成為一個什麼都不是嘅人。有啲似咧係之前聖經所講啲大麻風啊！你染咗大麻風係咪什麼都不是啊？你可唔可以即係活喺個社群裏邊啊？唔可以噶啦，因為成個都係屬於呢個嘅羅馬大公教會啊嘛，我趕咗出去喎，係咪啊？咁你又再冇社會地位啊？你仲有冇咧係喺教會裏邊各樣權利啊？冇權利冇地位，咩都做唔到。同埋咧有樣即係唔淨係影響你今生啊，有冇影響埋你永生啊？梗係有啦，你唔可以嚟教會參與個聖禮喎。教會認為聖禮係影響你乜嘢㗎？得救，你冇呢一個嘅聖禮，你唔得救，咁你即係點啊？冇得上天堂，即係點啊？落地獄，係咪好大件事啊？咁所以咧，教皇好多時就係憑呢一招，我有絕罰係嘛？唔聽我講異端，係啦 excommunicate 嚟。咁所以當時英皇約翰咧，最後都係因為教皇出呢一招咧，佢有冇跪低啊？跪低，係啦。咁所以咧。1205同埋1208咧，兩邊就係因為呢一個大主教呢個任命，大家鬧交。咁教皇就話：革除你英皇嘅教籍，係啦，你唔屬於咧我哋嘅信號，咁即係連皇帝都冇得做，係嘛？咁所以咧，阿 John 咧最後都屈服啦。咁咧就寫低個公文啦。咁咧就宣誓話：我臣服翻你羅馬教會啦。咁嗱，呢個其中一個例子嚇，係啦。咁咧，你見到教會嘅腐敗啦，除咗話真係濫權之外咧，仲有係好迷信嚇。咁好多問題嚇。嗱，濫權方面咧，仲有一個例子，你見唔到呢個外邊黑袍咧？呢一位人士咧，又揸住把火把咧，其實係咩人嚟㗎？嗱，英文咧就Inquisitor 啦，係咪？咁其實中文係乜嘢啊？當時教會即係好威啦，係嘛？佢建立咗咧，有冇聽過宗教裁判所或者叫異端裁判所？咁呢個 Inquisitor 即係乜嘢啊？異端裁判員咯，佢就係嗰個異端裁判員咯。佢就可以話你係異端，當時如果你判定係為異端嘅時候，就會咩後果啊？死刑。咁所以右邊嗰位咧，金髮呢位咧係判佢咩罪啊？見唔見到啊？Witch 即係女巫，哇！女巫仲唔異端行巫術係咪？燒死你咁喎。右邊白衫嗰個打晒交叉咧，heretic 嘅即係咩啊？異端係嘛？又係要殺死你咁喎。係啦，咁呢個都係濫權都好緊要啦。因為有啲真係無辜嘅，俾佢屈嘅啊。同埋中間嗰個，佢係唔係真基督徒咧？未必係。係啦，咁所以好多時就係叫公報私仇，好多冤案。就係異端裁判所度，係啦，或者宗教裁判所，佢係無情打擊異己嘅。當時大家都聽過，同埋咧，佢係先假定你有罪，咁你點解去證明自己無罪咧？係嘛？你證明唔到咪死咯？係咪啊？我哋肯悔改啊，唔死，但係都終身監禁喎，係咪好慘咧？嚇，係啦。咁另一個咧，正話都講咗啦，就好迷信啊，係啦。咁咧就會覺得啊，某啲人係神聖啲嘅，係嘛？所以你嗰啲嘅係遺骨啊都。要點啊？好好保存，擺得靚靚，要嚟做乜嘢啊？俾其他人咧係去供奉敬拜，咁佢哋會認為咧聖人咧呢啲嘅遺物啊、遺體啊，會有啲乜嘢啊？神秘力量可以點啊？辟邪保護你嘅喎，咁係咪好迷信啊？係啦，咁當時就係呢個咁嘅情況，係啦，咁所以又聖物崇拜啦，咁咧就係另外咧就話。君士坦丁都開始咗咧喺聖地嗰度咧，咪有好多嘅即係興建好多教堂噶嘛。
咁而家咧亦都多咗啲人咧去聖地嗰度朝拜。不過咧就唔係我哋今日咧即係帶住啲學習嘅心理啦。佢哋可能只係覺得咧，哇，聖地啊，去多幾次可以點啊？積多啲功德，積多啲功德有乜好處啊？我啲罪又可以點啊？減輕啲，即係帶住咁樣嘅迷信嘅心態喎，係嘛？係啦，增加聖德。仲有啦，大家都聽過啦，係嘛？就透過瑪利亞去祈禱啦，或者咧有唔同嘅聖人嘅呢啲嘅像咧，可以保護佢啦，係嘛？都覺得呢啲像咧有神秘力量啊咁嚇。咁所以咧就由另一方面嘅腐敗嚇，跟住另一方面嘅腐敗咧，就係嗰個嘅越嚟越有錢啊！就因為佢合法化，有好多有啲嘅地主啊、有錢佬咧，就會奉獻俾教會。咁佢哋嘅奉獻咧，亦都係從一個咩角度啊？又係積好多功德嘅喎，係嘛？又或者咧，佢去世啦，咁佢啲遺產又俾咗教會啦。咁教會話當時咧，佢個地咧係佔歐洲咧幾分幾咧？2分1、3分1、4分1、5分1，就話咧1/3咁多喎！哇，真係咁，所以喺教會嗰度做高層係咪好正啊？係咪啊？又舒服係咪？又揾到錢，係咪好多人都想去到教會度做高層啊？係，咁你只要好簡單嘅啫，就係咩啊？就係你用錢去買咯。教會當時教皇或者有啲主教咁貪心係咪啊？係啦，價高者得係咪啊？咁就係一個咁嘅情況啦。太多錢啦，係啦，教會係1/3土地嘅業主啊。咁所以咧，聖職咧係好引人咧係去買嘅喎，係咪啊？咁所以好多咧有錢人咧就會安插佢嘅親信咧喺教會嘅裏邊攞好處啦。咁所以呢個叫做買賣聖職罪。咁教會咧就覺得，咦，好掂喎！呢條財路係咪就會係咁啊？就越嚟越貪喎。跟住真係價高者得嘅喎，係咪啊？係啦，就要 bid 啦，係嘛？咁你有唔同嘅家族，咁睇下咧邊個嘅出得個價最高 ，OK，咁啊主教個位俾你啦。咁所以後來咧，佢又大細啦，又奢侈啦，係咪啊？所以後來佢開始有啲咩券啊？大家知唔知？贖罪券係啦，所以咧就引發宗教改革咯，係咪啊？係啦，咁所以咧係越嚟越貪咯，係啦，就賣贖罪券啊，又收稅啊咁。咁開始咧，其實呢啲背景係嘛，就係支持唔住、頂唔順啊！其他都話：哇，教會你做乜嘢咧？敵基督嚟㗎，係咪啊？係咁收稅，好重負荷喎，咁樣嚇，係啦。咁另外一個嘅係問題啦，你睇幅相就知就係咩啊？除咗權啊、錢啊、迷信啊，咪就係性咯，係咪啊？哇！而家教皇周圍都係咩啊？竟然咧有情婦喎，大家有冇聽過啊？係啊，係啦。咁咧，你見到佢呢啲情婦咧，都係當時咧係有權有錢嘅家族嘅一啲嘅女性嚇。咁你見到咧，佢同右手邊呢一個咧係Marozia 咧，係後來咧係有個仔添。不過最得人驚咧，呢個私生子後來可以成為乜嘢啊？跟住有一個成為咧係另一個教皇咧係11世啊，係冇得人驚啊！教皇係嚟自之前教皇嘅私生子嚇。嗱，跟住有啲成人嘅情節嚇，夠唔夠18歲啊？你哋嗱呢一位阿 John 12咧，佢係最年輕嘅一個教皇，佢18歲就可以做到教皇，就係因為阿爸有錢咯，買到個位咯。想像下一個18歲嘅後生仔，而家可以喺歐洲成為 number one， 呼風喚雨都得，個結果係乜嘢咧？哇，亂晒龍啦，係咪啊？所以咧，呢個據說佢20幾歲就死㗎啦。佢點樣死嘅咧？就俾人喺個窗口度掟落街。咁邊個人將佢掟落街嘅咧？就係佢同緊另一個女人通姦嘅時候，俾呢個女人嘅老公係啦掟落街係啦。所以係一個咁樣嘅情節啦，係啦。咁有啲位要遮住嘅係咪？係啦，咁非常之敗壞係咪？你見到嗱，就係話咧呢個 John 12啦12咧係教皇之中咧係最衰嗰個，即係可以咁講嘅係啦。佢哋 youngest and the worst。咁於是咧，佢即係話你 Google 咧，你見到佢好多罪行嘅，咁我揀咗4樣嘅啫喎，係咪啊？咁咧10屆佢全部咧都點啊？即係破晒㗎啦，係咪啊？竟然咧將自己嘅皇宮咧成為咧係黃色嘅字 Warhouse 係乜嘢妓院啊？仲有去犯啲咩10戒有啲咩話不可，佢全部都做晒㗎喎。去殺人係啦，
佢將一個咧係幫人告解嘅一個 confessor， 即係幫人告解嘅神父咧，整盲佢，跟住咧係殺死佢。亦都咧係亂使錢，好多 debts 啦，係咪啊？即係好多債項啦。咁佢就用咧係教皇裏邊嘅庫房啦，係咪啊？嚟去即係還債喎。仲有咧，佢中意乜嘢啊？最尾嗰兩個黃色字 play dice 啊，即係擲色啊，即係賭錢啦，又中意賭錢。咁佢一路賭錢嘅時候咧，佢竟然咧就求神幫佢，而佢求啲神咧係咩 pagan gods 即係指乜嘢？異教嘅神。佢求咧宙斯雅典娜，你幫我啦，咁啊擲色喎，係咪？即係好得人驚嘅呢個求嚇。係啦，自己有興趣就 Google 下啦。咁我揀咗4樣啫嚇。係啦，嗱，咁我哋繼續睇啦。你哋覺得呢一間教堂嘅外觀同埋裏邊係屬於乜嘢類型嘅教會咧？係唔係我哋叫做基督教新教咧？似唔似啊？似唔似羅馬天主教咧？我哋係 Protestant， 我哋基督教下次嗰3行要講啦，係啦。嗱，跟住咧。唔似基督教啦，係嘛？又似唔似羅馬天主教嗰啲咧？但係又好似唔係喎，因為羅馬天主教咧好多即係叫 3D 嘅立體嘅像啊嘛，佢咧就係 2D 嘅啫，係嘛？咁呢個似邊一種教會咧？係啊，係啦，呢個咧就係有第3類嘅教會嘅喎 ，Orthodox Cathedral 喺格魯吉亞嘅。格魯吉亞喺邊度啊？嗱。咁咧，所以我跟住就要講咧。後來咧，教會都分裂做羅馬天主教同埋咧係東正教，係咪都聽過啊？呢個東正教。咁而呢個格魯吉亞呢個咧係東正教啊。東正教有啲咁樣，佢哋好中意點好多嘅蠟燭啦，係咪？有好多係 2D 嗰啲嘅圖像畫啦咁樣嘅喎。嗱，你睇睇我正話講咧，格魯吉亞就係 G 啦 ，G 咧就係喺紫色嘅嗰邊嘅，紫色嗰邊。有一個字係特別係 G 嘅，就係格魯吉亞。咁即係話歐洲紫色嗰度咧，就係成為咧我哋今日叫做東正教，係啦，叫 Orthodox 啊嘛。而紅色嘅咧，就係我哋叫做咧係天主教 Catholic。咁呢件事係幾時發生嘅咧？就係我而家講緊呢一個嘅 period 㗎啦。就係咧係1054，即係11世紀、11世紀，係東西教會咧係決裂，係啦。咁即係話係佢就教內有權鬥啦，係咪啊？即係西方教會同埋咧係東方教會就話我哋互相唔承認，我咧又絕罰你，你又絕罰我咁嘅喎，係啦，大家都唔承認，係啦，就係鬧晒交嘅喎。嗱，去到1054嚇，大家咧係不歡而散嘅喎嚇。11世紀開始係啦，有天主教、東正教係啦。咁點解咧？嗱，睇一睇。東邊咧就係君士坦丁堡嗰邊啊，佢哋阿頭咧就係皇帝，但係西邊咧羅馬嗰邊咧，佢哋嘅阿頭咧就係邊個啊？就係教宗。咁因為佢哋認嗰個頭係唔同嘅，咁你大家有呢個觀念先係啦。咁而兩邊咧都係喺度即係爭啦，係咪？而跟住嗰個複雜性就係西邊嘅阿頭係教皇啦，但係你又睇睇個年份。去到1378、1417，即係過咗1-2個世紀之後咧，西邊咧自己又內訌喎，見唔見到咧？教皇出現咗乜嘢啊？3胞胎，呢啲咧都係教會一啲嘅醜事啊！嗱，我今日講緊好多教會歷史一啲黑，未做到去到最黑啊嚇，係越嚟越黑嘅一啲黑歷史啊嚇，嗱咁樣嘅一個咁嘅狀況嚇。嗱，咁點解係會分裂咧？咁梗係有啲有遠因啊、近因啦，係咪啊？嗱，遠因就係即係東西有啲即係基本即係天生嘅因素啦。咁大家用嘅語言都唔同，係咪？西邊就用拉丁話，即係羅馬教會嗰邊係咪？東邊就用希臘話，咁語言唔同。咁另外咧，大家嘅制度都唔同，係咪？正話講過啦，東邊咧就係皇帝大晒，係啦。西邊咧就教皇大晒，咁啊又唔同啦。咁兩邊啲阿頭又會爭啦，係咪？嗱，另外咧，因為大家個民族啊、文化、思維啊、禮儀啊，大家都慢慢越嚟越唔同啦，開始有啲神學教義嘅爭議。有冇聽過爭咩咧？東西教會有啲咩爭議咧？啊，其中就係話神職人員應唔應該結婚咁喎？東正教可唔可以結婚㗎？
可以係啦，但係西邊嗰啲就話唔結婚咁啊嘛，係咪？嗱，另外一個嘅係爭議咧，係點睇三一神嘅？大家都贊成三位一體，但係裏邊嘅關係咧，原來大家可以唔一樣嘅喎。嗱，東邊咧就係話聖靈只係從父生，但係西邊咧就話聖靈咧係從乜嘢啊？父和子，咁係咪有啲唔同啊？就係爭父啊，定係父和子出聖靈咧？大家講唔埋喎。啊，呢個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教義嘅爭拗嚇。咁咧就正話講咗，佢大家有啲嘅差異啦，有啲爭拗啦。但係去到個核心嘅原因未啊？其實核心嘅原因就係爭權咯。大家都話我做大佬咯，係咪？最核心就係爭奪係東方定係西方教會先至係普世教會嘅領袖啊！咁所以大家都係話你唔啱，你錯咁喎，係嘛？都係互指不是，明爭暗鬥啊！咁終於咧係幾時咧係成個衝突咧係浮現咧？就係去到1053嘅時候咧，係東邊教會先。東邊教會咧嗰個主教長啦，佢咧就係將東邊教會都有啲拉丁教堂噶嘛，咁拉丁教堂就繼續用拉丁禮儀啦。佢咧就話唔啱，你要用咧希臘禮儀，咁咪要去閂門咁喎。咁跟住咧東邊呢邊咧又寫信咧鬧西邊嘅教皇喎。嗱，佢就話阿 Leo 你唔啱，你改咗啲教義咁喎。嗱，咁因此咧西邊教會咧阿教皇咧就派代表去到東邊同即係君士坦丁堡教會咧大家傾啦，希望協商啦，但係傾唔掂，失敗到真係拍晒台，大家話我開除你，跟住話你開除我，我又開除你，咁樣嘅喎。嗱，真係咧個地點喺邊度咧？就喺呢度啦，就係聖蘇菲亞大教堂啦。教皇就將嗰個詔書放喺祭壇度，就話啦，俾神去審判，係啦 ，let God look and judge 咁喎，係嘛？而家我開除你，咁跟住咧君士坦丁嗰個就唔服，係咪？直情將佢個詔書燒咗，係咪？又話我開除你咁喎，咁所以咧正式分裂啦，就兩個，一個 Roman Catholic Church， 一個 Eastern Orthodox Church 咁嚇，係啦。嗱，咁跟住咧，佢哋咧西邊嗰邊咧就同東邊即係分開咗啦。咁西邊咧自己咧又整咗個咧係三胞胎喎。嗱，呢一處咧你見到咧有兩個咧係教皇出咗嚟，有一個咧就係仍然係羅馬啦，但係有一個咧就係有冇聽過咧係亞威龍啊？亞威龍就喺法國嘅，即係話法國嘅紅衣主教咧，或者係樞機團咧，佢唔服呢一個羅馬嘅主教。佢話我哋揀過一個咧喺我哋法國嗰度，咁所以一個喺法國，一個咧喺羅馬。咁咧當時咧歐洲嘅教會咧一人一半，係一半支持羅馬，一半咧就支持亞威龍。咁而兩個咧又係互相開除喎，互相敵對咒詛。咁所以你見到真係好醜啊！成個教皇制度嘅尊嚴受到重大打擊，無法咧係恢復翻啊！就係鬧交鬧咗40年啊！大家都係啦。咁跟住點收科咧？跟住咧係啦，呢度就係歐洲分裂啦，即係咪嗰個嘅係兩個教皇啦嚇，一個綠色一個紫色咁樣啦嚇。咁最後咧就兩地嘅樞機主教咧，選第三個Alexander the Fifth咁嚇。咁之前嗰兩個又唔肯下台喎，咁所以變咗咧係3個同時出現咗，咁後來先至出現第4個嘅，咁呢個你哋自己睇資料啦，係啦，咁真係好醜喎，係咪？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去到呢個外患嚇，咁呢個咧就係鼠疫啦，咁鼠身上咧就係有啲嘅跳蚤啦，咁呢啲跳蚤咧周圍飛，咁咧就會傳染到人啦，咁幾日就會死噶咯喎，你知唔知當時咧？嗱，我哋 Covid 嘅時候咧，全球都死咗幾百萬人啦。但係當年咧，中世紀嘅時候咧，黑死病咧係令到歐洲咧死咗幾多人啊？知唔知啊？幾千萬啊？幾千萬係啦，係最少1/3係啦。我一路睇呢啲嘅時候咧，我覺得我今日喺香港就好幸福。哇！如果喺當年咧咁污糟，即係點生活啦？歐洲嗰時好污糟嘅，你見到成條街就係乜嘢啊？喺度大小便嘅喎，你睇小心啲係啊嘛！沖涼又喺條街，抌垃圾又係嗰條街，冇排污㗎嗰陣時。我哋日日沖涼日日洗頭㗎嘛，
好正噶嘛，係咪？但係佢哋點㗎？一個月都唔知有冇一次可以沖涼喎，係咪啊？好污糟嗰陣時，所以好容易好多呢啲傳染病嚇，係啦。咁所以咧，呢個病咧亦都話喺亞洲嗰邊傳過嚟嘅，透過陸路啊，透過海路啊，咁咧就係令到好多歐洲嘅人咧就係患病啦咁嚇。嗱，咁當時真係歐洲咁即係咁慘係咪啊？但係教會咧又冇好正面咁樣去面對呢個問題，反而咧就係將當時嗰啲人嘅情緒咧就轉移去猶太人身上，就係喺黑死病嘅時候，點解啲人咧就會將自己嘅情緒係投放喺猶太人身上咧？因為猶太人嘅死亡率係最低嘅，因為猶太人係比較注重乜嘢㗎？衞生同埋飲食㗎嘛，係啦，佢哋自己有隔離。咁佢哋就話：你哋批人冇乜人死嘅，點解？開始就有啲謠言啦，猶太人你哋放毒，係你哋放毒，係啦，同埋猶太人一日都係你哋衰，殺死耶穌。而家咧神咧就係點啊？咒詛大地咯，猶太人衰，猶太人衰咁。教會當時係咁，所以你見到當時好多無辜嘅猶太人就點啊？更生燒死，出現咗好強嘅反猶主義嚇，係啦。所以咧，見到教廷當時歸咎猶太人啦，係嘛？係啦，反猶嘅運動啊咁。仲有啦，當時啲人咧就越嚟越點啊？迷信啊，因為覺得咦，神你都唔保佑我哋嘅咁多人死，咁不如我哋轉移去點啊？巫術咯。所以嗰陣時咧係巫術咧係好盛行啊，個個都去玩唔同嘅巫術。咁但係教會可唔可以接受巫術㗎？教會就唔可以接受巫術，咁所以就你玩巫術，捉你燒你咁喎。咁所以成個社會當時咧係即係越嚟越亂啊，係嘛？又捉人又燒人咁喎，係咪啊？係啦，咁咧當時有一個嘅運動啊，叫做獵殺女巫行動喎，就係咧教會用佢嘅宗教裁判啦，係嘛？就捉好多女巫啦，就係話又係你哋衰係嘛？咁樣，但係好多係冤案，好多都無辜嘅，係嘛？係公報私仇，所以咧。教會當時冇好好咁樣去回應到，去安慰到民眾嘅需要，反而咧就係即係喺度搞事啦，係咪啊？捉人啦咁樣，係帶嚟更大嘅不安嚇。咁啊，教會嘅權威啊又下降咯喎嚇。我哋睇埋咧係伊斯蘭嗰個擴展嚇，好大威脅。嗱，穆斯林知啦，佢就係信服阿拉噶嘛，呢個意思係Islam 即係解信服啦。而信徒就係穆斯林啦，解信服阿拉啦。咁佢咧係由第7世紀啦開始啦，就係由呢位穆罕默德啦，係嘛？呢位佢哋認為嘅先知啦。咁佢喺麥加嗰度出世，咁咧佢係阿拉伯人嚟嘅。咁所以主要初期咧，伊斯蘭嗰個嘅影響力就喺阿拉伯嗰度初。咁知唔知咧？佢喺麥加出世，後來佢曾經咧係去逃走到另一個城市啊，就叫做麥地那。咁所以回教咧，呢兩個城市都係佢哋嘅聖地嚟嘅，麥加同埋麥地那。咁佢哋嘅經典咧就可蘭經啦，同埋咧回教嘅好大特色就係佢哋要打，要有軍隊啊，係咁擴展嘅。咁所以咧喺穆罕默德嘅時候咧，已經咧係統一咗咧係阿拉伯半島嘅咯，呢一個嘅係回教勢力嚇。係啦，咁你見到兩個聖地啦，麥加、麥地那。係啦，去到630嘅時候咧，跟隨穆罕默德嘅已經咧係個政權咧已經統治咗咧係阿拉伯半島嚇。驚唔驚啊？上高 C 嗰度君士坦丁堡驚唔驚啊？驚係咪？哇，擴展過嚟噶嘛，係咪啊？係啦，嗱，回教咧嘅特色就係佢哋都係政教合一，而佢哋要建立嗰個嘅天國咧要喺地上嘅。咁所以你好着重咧用軍事咧點啊去擴展，去征服世人。將世界咧交俾咧佢哋信一神嘅都係阿拉，交俾阿拉手上咁樣嚇。嗱，初咪話基督教好好嘅係咪啊？哇！成個羅馬帝國信咗基督教，你睇嗰個 Christianity 係咪頭嗰幾百年幾大影響？但係而家喺阿拉伯半島開始回教殺到上嚟嘅時候，下一幅地圖剩翻幾多咧？基督教嘅版圖。知唔知？就係因為回教嗰個擴展失去咗幾多土地咧？嗱，我已經有少少暗示喎，呢啲圈係咪由 M 係咪啊？麥地那開始嗱，有啲就去到西歐，有啲去到中亞嘅喎，見唔見到啊？去到西班牙係啦，北非係啦，去到咧係印度，咁啊成個阿拉伯半島都冇咗啦。咁即係話之前嘅聖地有冇啊？哇！耶路撒冷冇啦，係咪啊？即係大馬士革啊、咩安提阿啊啲冇晒啦，去晒。
回教嘅手中嚇。咁呢個係要我哋今日去反省嘅。回教咪而家都擴展得好緊要。咁點解咁容易冧嘅基督教？你睇睇回教有百幾年嘅時間，橫跨歐亞非三洲，征服咗基督教一半以上嘅地區。啲人轉教轉得咁快嘅，點解？回教有咩吸引力？回教係咪淨係得打得咁簡單呢？又點解基督教咁快冧嘅？教會同教徒嘅質素如何呢？係咪好多值得反思啊？係啦，咁如果唔係我哋都要冧嘅喎，係咪啊？而家殺到上嚟嘅咯喎，係咪嗱？嗰陣時就係咁樣啦，係咪啊？嗱，咁好，再我係啦，好乖嘅你哋，我再用多幾分鐘嚇。所以咧，而家教會咧就話，哇，咁樣我哋要點啊？以惡報惡喎，佢殺埋嚟，我又要殺翻佢，咁但係成唔成功啊？十字軍唔成功嗱。所以咧，點解有十字軍啊？喺度用咗200年啊，11至13世紀啊，所謂武力啊，從回教徒手中攞翻聖地啊，但係唔成功嚇。嗱，東征十字軍東征就係教會發起啊，用聖戰想將聖地從回教徒手中奪回啊。所以我下邊嘅英文話好 stupid， 同埋係 disastrous 嘅呢一個 response 嚇。我哋唔會咁樣嘅嘛，以暴易暴，以惡報惡噶嘛，係嘛？唔好。但係當時知唔知呢個十字軍東征係11至13世紀嘅時候係邊個種族？嗱，之前就係話阿拉伯種族啦，係咪？但係去到11至13世紀咧，控制住聖地嘅咧係另一個種族，知唔知啊？就係呢個種族咧仲好打得，打低咗阿拉伯人。呢個種族係T 字頭嘅 T 字頭 Turks 突厥人。嗱，你睇睇我下邊嗰度，嗱，英文就叫Seljuk Turks 即係突厥人，突厥人亦都係後來成為今日嘅乜嘢啊？土耳其人 ，OK， 今日就係土耳其啊嘛，咁我哋之前就叫佢突厥咁咯。嗱，哇，佢可能真係比阿拉伯人更打得啊！就係喺呢個時候咧殺到落嚟，你睇啲箭嘴係嘛？哇，黃色啊、橙色啊咁啊，咁阿拉伯人咧就縮到得綠色嗰度行，咁佢哋咧殺到落嚟咧就落到去巴勒斯坦啊、小亞細啊，係嘛？亦都威脅緊咧係君士坦丁堡嚇突厥人。1070年佢佔據咗耶路撒冷嚇，咁所以咪引發咗咧係十字軍東征要攞翻咯，係啦。嗱，之前嗰幾百年咧，阿拉伯人比較溫和嘅，阿拉伯人咧即係最緊要賺錢做生意，所以咧佢冇特別咧係虐待嗰啲咧信徒。但係去到11世紀，突厥人咧去佔領咗阿拉伯呢啲聖地嘅地方之後咧，佢係苦待咧係朝聖者啊！嗱，當時係越嚟越多基督徒嗰啲朝聖者啊嘛，去贖罪啊嘛，係功德噶嘛，記唔記得啊？係啦，咁而家咧佢哋發覺，咦，我哋嚟呢度朝聖咁危險嘅，呢啲突厥人嗰啲回教咁狂烈嘅，佢哋咁憎我哋，咁迫害我哋嘅咁喎，係啦，哇！你啲祭物去搶嘅喎，捉埋我哋做奴隸嘅喎，諸如此類。咁佢哋咧翻屋企咧就會報告啦。咁所以咧歐洲好多啲信徒就話嚇，啲回教徒咁衰㗎，開始咧成個西歐啲信徒咧有啲怒火咯。咁跟住點樣開始咗第一次嘅十字軍咧？咁十字軍你打你梗係要點啊？有人帶領啊，要有軍備㗎嘛。其實係點樣開始㗎？就係東羅馬帝國嗰個皇帝，佢都覺得好危險啊，佢就求救啦。佢就之前咪同佢鬧交嘅，同西邊。咁但係而家咧，大家又好 OK 喎，唔鬧交喎。係啦，當年呢個皇帝就求西邊阿教皇，係啦，幫兄弟啦，係咪啊？係啦，咁呢個兄弟幫唔幫佢啊？又肯幫喎。嗱，咁所以曾經之前鬧過交嘅，咁而家又 OK 啦。咁啊，東羅馬皇帝就我而家好危險啊，係咪啊？阿教皇Urban II，佢話你幫我啦咁。Urban 又肯幫東邊嘅皇帝，就開始咗第一次嘅 Crusade， 係啦，十字軍。咁當然唔會話咁啲嘢唔會咁純潔嘅嘛嚇，就係只係為咗係宗教嘅熱情啦。咁當然集合咗好多其他嘅動機啦、好戰啦或者貪婪啦，係啦。咁其實咧有冇聽過？其實十字軍咧係雜牌軍嚟嘅咋，大家後來咧都成為乜嘢啊？打家劫舍嘅啫，即係大家想揾自己嘅好處嘅係嘛？
騎士啊、農民啊，係咪啊？歐洲生活得唔係幾好。如果去東邊咧，好似幾繁榮喎，係咪？去攞好處係咪？係啦，商人又係，國王啊、教皇啊又係想威啲係咪啊？我而家去領兵殺到去，係啦，又想增加自己啲權勢啊，諸如此類嚇。咁所以咧，你見到嗰個公仔啦，係咪啊？就係 Mr. Greedy 係咪？係好多好貪心係嘛？咁樣唔同嘅原因嚇。嗱，咁啊教皇啊 Urban 咧，佢就要號召群眾咧，就要去入呢個聖地去打低呢個回教徒啊嘛。咁佢咧就話1095年咧，佢喺法國嗰個speech 咧係好成功、好煽情，令到最後啲群眾咧高呼話神嘅旨意，我要參加。可能你喺現場你都會參加，你覺得佢會講啲乜嘢咧？你係教皇，你點樣令到啲人由歐洲去到呢個耶路撒冷？呢個係神嘅旨意，佢講啲乜嘢？好煽情喎！你咪想試係咪？嗱，佢就話我哋而家聖地好慘啊，俾呢啲咁樣嘅惡者回教徒蹂躪啊，係嘛？我哋而家係咪奉神嘅旨意啊？我哋有耶穌基督做我哋嘅頭，帶我哋入到去聖地去光復係嘛？好似即係約書亞咁樣啦，係嘛？我哋咧係去解放我哋嘅兄弟，同埋佢有應許嘅，即係好似阿 Trump 咁，阿 Trump 講嘅又好叻咁啊，但係只係講廢話係咪？嗱佢係啊，教皇又講咩廢話？佢應承喎，佢應承乜嘢？嗱，你只要一次參加咧十字軍咧，就可以點啊？就你地上嘅債清晒，同埋你嘅罪全得赦免，直接上天堂咁喎。係啦，即係話你唔使再做咩公職㗎，你去一次就夠㗎啦。如果你喺現場聽到 Urban 咁講，你話參唔參加？參加係咪啊？係啦，係啦，就係咁啦。係啦，咁所以大家話去啦，係咪團結一致趕出啦惡者咁喎？係啦，咁所以 First Crusade 咧就係烏合之眾啦、雜牌軍啦，咁當然又係又殺又勝啦，係咪啊？係啦，咁嗱話咧8次嘅 Crusade 有8次，得1次係成功嘅啫，就係第一次。因為可能啲回教徒都未預備好啦，咁啊所以淨係得1次成功咯。咁啊佢哋第一次咁啊，哇！真係有成10萬人嘅喎，係咁出發係咪啊？咁咧就真係攻入咗聖城，攞咗聖城，建立咗王國，叫做耶路撒冷王國喎。哇！即係話咧維持咗80年啦嚇，好似威過80年。不過後來都係淪陷嘅。係啦，你見到咧佢哋有時係陸路啦，有時就海路啦咁樣，係由西歐出發，係背後教皇去號召，有皇帝支持。咁皇帝咧好多時就係法國皇帝，你見到係嘛？咁又有德國啊、英國啊、意大利啊咁樣唔同嘅西歐嘅皇帝又支持。咁樣咧就去。我想你睇下好唔好眼咧？法國有冇發覺有一個嘅顏色線咧？佢唔係停喺呢一個耶路撒冷嘅，佢停咗喺中間嘅位嘅。係第幾次嘅 Crusade 咧？時間關係咧就係第4次。嗱。第4次點解佢會停咗喺紫色呢個城市嘅咧？呢個係咩城市啊？就係君士坦丁堡。佢唔繼續去喎，咁即係話好反映到呢一班嘅十字軍，佢係謀緊啲乜嘢啊？謀緊錢，因為呢個首都好有錢，佢就停喺度上去搶嘢，就係咁樣嚇。嗱，你睇一睇8次嘅裏邊咧，係第一次係成功嘅就係黃色嗰度。跟住下邊嗰啲咧，全部都係咩失敗投降啊、慘敗啊、淪陷啊、失陷啊咁樣嘛，係嘛？第4次有特別咧係灰黑色，因為第4次佢中途係轉攻打，係擄掠君士坦丁堡啊，即係話成件事咧係斂財啊，所以佢哋嘅動機咧真係好唔純正。嗱，你見到佢第4次係嘛 ？Just for money 係嘛？就係咁樣啦。嗱，咁所以咧，你見到咧佢係加仲衰啊！即係話令到東西教會嘅裂痕咧係加深咗啊，係啦。咁所以咧，最後佢哋嘅影響嚇，初期十字軍東征係令到教皇嗰個嘅權力係擴張嘅，因為佢好威，佢可以調動權貴、調動軍隊，好巴閉。但係慢慢好似阿 Trump 咁樣咧，再有冇人信佢啊？冇人信佢，係嘛？慢慢咧，教會嘅威信係下降嘅。因為佢濫用屬靈應許啊，失去民心，同埋想像到咧要幾多錢啊？哇！你睇下嗰啲嘅軍用係嘛？佢點有咁多錢咧？咪繼續貪污咯。所以你見到
為咗支付龐大嘅支出咧，係售賣聖職，越嚟越貪污教會嚇。仲有一個最衰嘅，我見到我黑晒，教會竟然濫權到咧，藉住成個東征咧殺，平民都殺，唔係回教徒都殺，只要話哦你唔係信我哋國教啊，你異端啊，哦你異教啊，猶太人殺唔殺啦？又殺，係咁殺。咁所以咧就係話，佢係開咗咧係中世紀係濫殺異教之門，係教會史上最黑暗嘅時間 ，the darkest period in church history， 係啦。佢利用咗成個東征係佢嘅政治工具，利用咗信徒嘅情緒濫殺平民，係啦，開咗中古教會咧係屠殺異己嘅大門，令到基督教同回教之間嗰個仇恨不信任咧，真係好難恢復翻喎嚇，係啦。咁所以咧個反思就係，如果我哋係1000年前嘅信徒，點算？仲對信仰有冇信愛望？仲可唔可以過一個敬虔聖潔嘅生活？即係咁喎，教會都係咁咧，真係好難，係嘛？即係腐敗到咁。你會揀 A、B 定係 C 咧 ？A 就話我繼續為主付代價 ，A 走窄路，行喺神嘅心意裏邊 ，A 得唔得？B 就梗係喺人生勝利組啦，跟住權貴行闊路啦，攞晒世界嘅好處啦，係嘛？定係 C 咧？嗱，因為我要即係好濃縮啊嘛，其實 C 好重要。C 有冇聽過嗰陣時係好多修道院㗎，好多修士，有啲就話唉冇眼睇啦，就點啊？去修道院啦，做修士啦，我繼續點啊？讀經祈禱抄聖經，留低好多重要嘅基督教嘅遺產俾我哋過啲修士啊，係啦，定係 D 咧？你問隔離啊？我就嚟完㗎，你問一問隔離或者問自己啊。係啦 ，OK， 有冇人揀 A 嘅咧？嗱，唔緊要嗱，好啦，差唔多啦。嗱，呢幾堂我哋分別見到啦，教會面對唔同嘅挑戰啦。A 嗰陣時咧就係叫逼迫，係咪啊？做殉道者。上一堂咧 B 就話好多異端。今堂係講乜嘢啊？教會嘅挑戰同埋試煉係乜嘢啊？就係有權有勢有財嘅時候，你又問下隔離啊？邊樣對於你嚟講係最大嘅挑戰同埋試煉呢？逼迫異端定係世界嘅吸引呢？唔敢問㗎，問自己係咪啦？我哋一齊讀呢3堂啦，預備1、2、3。不要愛世界和世界上的事。人若愛世界，愛父的心就不在他裏邊了。係啦，我間住約翰點樣講世界上嘅事係指邊3樣嘢？呢個咪應用到我哋今日咯。我哋今日真係好容易，我哋真係好容易 C 就係我哋最大嘅試煉啊 ！C 係嘛？係啊，世界上係咩啊？肉體嘅情慾、眼目嘅情慾同埋乜嘢啊？今生嘅驕傲係啦。咁咧，雲彩間我都想唔該影音幫你播一首詩歌，我哋先完嚇。咁歷世好多忠心信徒啦，佢係可以唔渴慕嘅喎，世上榮華喎，可以拋去嘅喎，因為佢哋覺得乜嘢係最重要啊？有主最重要係咪啊？佢哋咧好願意去擺上代價，我哋今日得唔得咧？不計代價去見證去報答咧，可以咧唔好俾呢一個嘅榮華富貴誘惑，可以唔貪戀紛紛世途，去顧念塵世嘅家咧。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今日上完呢堂嘅一個好大嘅反思嚇。咁我想同大家有個祈禱完之後咧，咁就唔該影音幫我播雲彩有詩歌，咁大家可以有啲嘅安靜啦。咁有嗰陣時間就隨時咩㗎啦嚇。咁詩歌完咗之後就大家安靜散會就得㗎啦。咁同大家有個祈禱先嚇。真愛主，我哋感謝你，因為咧好幸福我哋21世紀嘅香港嘅信徒係好幸福，我哋好安穩好自由。我哋各樣資源都好有，我哋好豐富啊！感謝主，求主幫助我哋啊！我哋唔好喺安逸嘅當中去墮落，唔好好似中古教會咁啊！我係即係貪愛世界，同埋咧有唔同嘅情慾。求主幫助我哋，因為我哋今日享受好多，我哋好多資源，我哋係有權柄係神俾我哋㗎。
神俾我哋呢啲資源，呢啲嘅權柄，其實係要我哋唔係去敗壞人，唔係去敗壞自己，係去建立，係去祝福別人。求主保守我哋嘅心，保守我哋，以致我哋善用主所俾我哋嘅資源。求主係你嘅愛，你嘅偉大去繼續吸引我哋。你國度嗰個嘅異象，你福音嘅使命，常常提醒我哋，以致我哋好似經文咁講，我哋係奔跑嗱。擺在我哋前面嘅路程，我哋繼續仰望，為我哋信心創始成終嘅耶穌，求主咁樣繼續給人加力俾我哋。我哋感謝讚美你，祈禱交託奉靠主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好啦，唔該影音係啦。天下。